位啊，瑞典方面咧係攞過三次咧係世界團體賽嘅冠軍嘅，亦都喺第四十一屆咧攞過咧就係男單冠軍，同埋咧就係男單嘅世界盃冠軍。咁可以話咧喺九十年代初期咧就係屬於係皮爾遜個人嘅巔峰時期嚟嘅。咁啊，至於對手方面咧就係蒙迪奴，今年咧就係二十四歲嘅，目前嘅世界排名方面係110位嘅。亦都咧就係喺自己國內方面咧攞過咧就係95同埋96年嘅意大利嘅冠軍。不過咧，相對於皮爾遜，當然咧咁佢喺呢一個世界乒壇上面嘅名氣咧，當然就差好多啦。呢個蒙迪奴。咁啊，呢一場比賽咧就可以講啊喺亞洲啊少見到嘅歐洲隊之間嘅對壘。咁啊，對於瑞典隊嚟講，我諗佢哋一心咧都係嘅心目中啊，成日都係諗住打中國。啊！即係同中國咧就爭住呢個世界冠軍，咁就唔知佢會對呢個意大利啊會唔會係有呢啲輕視嘅態度啦。今年34歲啦，呢個皮爾遜，咁佢就話咧就打埋下一屆就唔打噶咯。但係佢嘅老友記啊隊友埃德萊爾啊就打咗兩屆奧運啊，唔係打兩個世界賽，打到2008年喎。咁啊，不過好多人話佢哋今年有一啲老態，咁啊，你點睇法咧嚇？我睇到佢哋特別係埃德萊爾啊。嗰、那個移動嘅步伐啊，反應方面咧，就同前兩年嘅比賽啊，係有啲區別啊，明顯係慢咗啲啦。咁啊，皮爾遜咧？皮爾遜仲慢多過呢個艾德萊爾添，所以佢亦都知己知彼啦，希望提前退休。咁實上咧都已經打咗成10多年咁耐啦，咁啊大大話話咧對過咧就係中國咧有成4代球員咁多啦，由最先嗰代咧就係蔡振華嗰代咧已經係成差唔多17、18年前嘅咧。但係可惜嘅就係瑞典到今時今日咧都冇話即係可以上嚟接班嘅新手見得到啊。你可以話咧就係瑞典呢三位。虎將咧就係瑞典三虎咧，老而離堅，亦都係同樣地可以咁講咧，就係瑞典咧喺冰壇上一個可悲嘅現象，就係竟然咧係後繼無人。艾比素贏咗第一局之後咧，睇嚟第二局咧就唔係打得咁順啦。喺上屆賽事咧，瑞典咧就係攞第7名嘅。咁佢哋咧就係喺上一屆團體賽咧喺八強嘅時間就係輸咗俾中國隊而入唔到去較前嘅名次裏面。而家世界賽啊，邊個隊都唔想對中國先噶，好似對親都係輸嘅。咁啊，中國隊正話以3-0擊敗日本之後咧，係繼續維持住佢哋長勝啊，1分都未失過啊。歐洲球隊對打啊！他們很多時候都是會退落中台，形成這個中台對攻的局面的。放高球，cut波添，連續打反手。咁啊，雖然話咧，皮爾遜同埋艾德萊咧都已經係年紀比較大啲，不過咧喺近排嘅賽事方面咧，佢哋曾經咧就係有贏過咧係中國隊方面嘅記錄嘅。咁譬如咧喺舊年中山嗰個世界盃賽事方面咧，咁啊曾經咧就係皮爾遜咧亦都係贏過咧劉國梁，咁啊艾德萊亦都係贏過王麗勤。咁所以喺咁嘅情況之下嚟講啊，咁啊依然咧就係瑞典會成為咧中國隊方面咧喺今年度賽事嘅頭號敵人嘅。咁啊！呢個意大利嘅蒙迪奴啊，好似喺第二局咧就個搶攻嘅意識啊，好強，紛紛咧就將呢個皮爾遜啊打出台嘅。咁而家嘅比分咧睇嚟佢都係領先。不停咁樣調動呢個皮爾遜係兩邊走。插個重下旋，嗱啲歐洲球手啊拉弧圈拉得多，所以一啲都唔驚下旋波嘅，發盡力就可以將個波啊打到對方嘅台角噶啦。側上旋，好球啊！一啲都唔驚你接發球搶攻，先打個斜線，再嚟側身打個直線。
咁啊，見咗咧蒙迪奴咧就話個波咧就係擦咗個台邊係好明顯嘅。有呢、這個波一定有，係有噶。咁啊，唔知喺琴日嗰場女團決賽啊。崔秀麗明明個波咧就擦台邊咧，佢都冇出到聲啊！咁幾多係嗰分咧就輸咗俾啊黃楠嘅。佢自己又冇堅持，裁判就蒙查查。啱噶，唉，誒咁啊唔係，佢話咧就係呢個咧就係計分員咧，計分裁判咧就翻錯分牌啊！咁啊，阿蒙迪奴話：不如我幫你計分仲好啦。8-12。側上旋擺短，好靚嘅入台，反手用手腕進攻。接發球搶攻，直線反手打放高球，仲有放短球，哇！反應好快，雖然話老啫嚇，呢啲波都係慣性咁樣去走位㗎啦。蒙迪奴發球啦，都係發短球，又擦邊，真係要講句 sorry 啦呢個波。擦好少嘅啫。咪分數上咧已經係佢逐漸拋離對手咧，皮爾遜14-10。咁喺以往嘅團體賽事方面咧，瑞典咧對住意大利賽從未輸過嘅，對六次贏曬。最近一次咧就係喺1995年嘅世界賽咧碰過頭。喺近年嚟，意大利係好少打入呢、這個四強嘅團體賽嘅。咁佢哋入到去八強咧，已經係算係相當之唔錯噶啦。咁啊，蒙迪奴呢一位球員咧，就並非咧就係屬於啊呢一個意大利嘅主將。意大利嘅主將應該就係屬於楊敏嘅。楊敏每一場賽事咧，幾乎咧都係會上陣打兩場比賽嘅。至於皮爾遜咧，喺過去嗰六場賽事上陣裏邊咧，佢係贏5場輸1場，都係好好嘅成績。6分嘅差距，發球搶攻，放短球，打落中間，又放短球。哎呀，呢個偷雞唔到食蝕渣米啦，真係！其實佢板啊大板掛落去就有啦，放轉球得咗，以為又得，點知放個高球俾對方打翻添。呢個球波咧有少少好似係表演賽嘅味道咁樣啊！亦都讚一讚呢個蒙迪奴啊，佢嘅步伐相當之快，從後走上。很多時候睇歐洲球手自己打的時候咧，佢哋由於嗰個旋轉啊質量高，所以一定要退後台啊，將個速度啊減慢啲，咁就形成咗呢個對攻，即係中台對攻嗰個局面係好多時候都見到嘅。喺呢一場賽事裏邊咧，而家暫時見到皮爾遜打得相當之辛苦啦，對方嘅功力咧係明顯地加強咗好多之後咧，咁啊逼到咧。皮爾遜係經常處於挨打嘅狀態。佢發力好集中，動作啊相對嚟講啊都係算細嘅。拉個弧圈，反手對住先，又放高球啦。佢又唔打，呢個冇啦，衝得緊要嗰下，衝力大啊，衝到我對方嗰個站位嗰個位嗰個地方，呢個放短球佢放得靚啦，隱蔽性好強啊！呢個假動作嚟嘅，殺唔住掣，衝到橫啊擋板嗰度。咁啊，見到咧，阿皮爾自己係偷笑添啊，真係。咁啊，可以話咧，就係將對方活動於鼓掌之間。
重新嚟过，虽然输一分咁难睇嘅一分。挥洒字啊！呢、這个蒙特龙嘅正反手刀，动作好细，好靓。咁其實暫時我哋見到咧，就喺呢一局賽事裏邊咧，蒙迪奴嘅取勝機會就好大啦，20-14啦，去到，哎呀，哎呀，八失15啦，好在到20啫。咁啊，暫時我哋見到其實好幾場嘅歐洲嘅賽事方面咧，咁我都係覺得啊，俾佢哋留下較深刻印象嘅球員就係屬於德國方面嘅保爾啊。咁啊，呢場賽事嘅蒙迪奴都有唔錯嘅表現。結果就是皮信自己打到台外面，令到蒙迪奴就是追成局數方面1-1平手。在稍後時間就會帶來第三局的比賽過程。